冇㗎，你要不停咁試咯，亦都唔可以話因為嗰個唔好你就唔同其他人合作咯。即係我可能遇到9個人唔好，但係你都會遇到一個好，咁你咪珍惜嗰一個好咯。好多人話喺英國做生意好多掣肘，有多程序。今日就請到 Panacharty 嘅 Leo 同我哋分享，佢喺倫敦有 beauty salon 嘅生意啦，又有珍珠奶茶生意，亦都幫唔同人開始做生意。今日聽下佢喺倫敦做生意有啲咩經驗分享先。我哋一齊喺四方城上見，地上事。我叫 Leo Chan 啦，咁之前其實我係同阿 Marco 喺倫敦識嘅，咁我就嚟咗倫敦就3年半左右，咁我係自己一個嚟嘅，我自己一個嚟嘅，咁我嚟咗我諗大約1年到啦，咁就有拍 YouTube 啊，拍一啲片啊，放上 Facebook 啊，即係分享俾人哋睇關於英國嘅生活啊、買屋啊或者食啊，有啲咩窿罅食啊，又平又好食啊，咁我通常都係咁樣頭1年。咁1年之後開始諗下，咦有啲朋友話想開鋪頭喎，或者想做生意喎，咁就揾咗我一齊做。咁我就將我本身香港 Whitebox Tea 個店嘅 concept 就帶咗過嚟英國倫敦呢邊咁樣咯。麻雀大賽係經過 Marco， 我哋喺倫敦咧嗰邊咧搞咗一啲party。因為我本身我喺倫敦嗰邊有 Salon Beauty 嘅公司嘅，咁所以我哋都要會搞啲 party。咁我哋喺網上見到Marco 佢嘅麻雀大賽，我哋就好有興趣。咁喺我哋公司嘅一啲 party 裏面，有邀請佢過嚟試飲我哋嘅珍珠奶茶，好好玩啊！佢依家咁樣做，我覺得 Marco 佢哋做得好好，我都覺得你哋好犀利。因為點解呢？要帶咁多張麻雀台過嚟喎，係咪先？真係唔係簡單，仲要係帶咁多麻雀。你知 Manchester 揸車過嚟係好辛苦，所以我係覺得作為朋友係應該要鼓勵支持。最好用啲健康嘅糖，係啦，同埋自己要真係要知道乜嘢級別，有啲咩味道可以出到嚟。即係譬如好似頭先所講，你級別唔同嘅味道都係完全唔同，個濃度唔同，你又係會唔同味道。我哋自己係有因為我自己都身體都出現過問題啊，曾經係咪？咁我覺得糖呢樣嘢對身體嘅傷害咧係應該可以減，唔好話多，減一半啦。即係好似我哋有Monk Sugar 有阿雷諾糖咁樣，呢啲全部都係糖尿病患者飲得嘅。咁如果佢真真正正話唔要珍珠，要一杯真正嘅奶茶係想日日飲嘅，佢每日飲佢唔會傷身先咯，仲會健康咗添，因為羅漢果糖對身體係好噶嘛。咁我覺得呢個文化，我覺得應該多啲。個困難就係做生意啦，你知做生意有陣時會遇到唔同嘅 partner 㗎嘛，係咪？咁都會遇到好多唔多 normal 啊，思維唔多正常啊，或者隱瞞自己一啲唔好嘅嘢去叫你去同佢一齊合作，或者係要求你想希望你幫佢，到你真係覺得不如幫下啦，大家咁樣幫咗之後得翻嚟嘅結果係好多時都係受到傷害，甚至乎會俾人或者會誣衊你，會利用我同其他嘅老實嘅 partner。冇㗎，你要不停咁試咯，亦都唔可以話因為嗰個唔好你就唔同其他人合作咯。即係我可能遇到9個人唔好，但係你都會遇到一個好，咁你咪珍惜嗰一個好咯。咁嗰9個人佢哋做得咁多呢啲唔好嘅，或者佢哋唔老實，佢哋始終都係會出事㗎。但係我做生意就100%老實嘅，我係可以透明度好透明嘅，因為我哋做公司就係我哋唔會話錢啊，會咩啊點樣？因為你做一間公司，你希望去揾到錢。所以你更加應該要報稅係嘛？你應該要條數靚，咁人哋先會融資俾你嘅開分店㗎，係咪先？正常做生意就係咁樣。開心事好多，開心事好多啊！識到 Marco 啦，識到你哋啦，係咪？咁開鋪頭其實有好多開心事，因為你開鋪嘅時候，識到好多好朋友。即係你會有好多人好 appreciate 你，介紹啲咁好嘅嘢俾你，或者點解你會有啲咁嘅我唔知嘅咁樣，咁跟住佢哇靚咗，皮膚好咗喎，飲完或者真係個血壓降好多咁，因為南非就係降血壓降好快，143可以降到113，食藥食純咗都可以飲嚟降嘅。
因為有陣時有啲人食藥唔降噶嘛，食藥食純咗人反而飲可以降。咁其實你會覺得幫咗好多人。我起初做南非茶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香港人嘅飲茶文化咧，你見係咪有啲老人家咧剁肉餅嘅夜晚黑瞓4個鐘嘅啫嘛？其實就係因為飲太多咖啡因。如果你將呢個文化帶落去俾啲老人家，佢哋其實可以瞓到8個鐘。因為我爹哋媽咪都70幾啦嘛，佢哋瞓8、9個鐘，飲我哋自己嘅茶。咁所以我知道呢樣嘢可以扭轉所有人對茶嘅諗法，唔係話其他茶唔好。但係只不過，如果你想好瞓嘅，呢個茶真係幫到你好多咯。展望嗱，我希望幫到好多 partner 去開多啲分店啦，等佢哋可以有一個自己嘅謀生嘅機會啦。因為你知好多嚟咗英國之後，做唔翻自己本業嘅好多都係嘛？咁如果你一個你中意嘅興趣或者你中意嘅生意，你做咗之後，你可以請人做，跟住自己可以輕鬆啲嘅，可以周圍去歐洲玩下，或者 take 個 break 都好啦，即係可以。因為好多人都即係好多香港嘅朋友都比較想做唔到自己想做嘅嘢，我覺得好多都係好想佢哋可以即係做啲自己又開心又生活到。你知好多都有小朋友㗎嘛嚇，咁如果可以揾到自己中意做嘅生意，跟住又可以又中意入翻下，唔中意又可以交俾人做，咁想同啲仔女去旅行又可以，咁你話係咪好好多？我希望可以實現到呢個願望。咪好似廣告咁咯，放鬆啲啦，香港人，啱唔啱啊？放鬆啲啦，香港人，係啊，嚟得歐洲嘅一個土地，係咪應該要俾佢哋更加 relax 咧？係咪？即係唔好逼到自己咁緊，開心啲 enjoy 下，一家大細竟然喺歐洲生活喎，唔係個個都得㗎，係咪啊？即係我覺得要 enjoy 咯，輕鬆放鬆，揾錢係緊要，但係夠使夠用就得㗎啦，即係唔使話真係要話揾多幾多嚟儲住喺度，因為日日都唔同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你活在當下，每日開心心，唔好諗太複雜嚇，開心諗多啲開心嘅嘢嚇，放鬆咁就得㗎啦。成長啊，學到佢哋依度嘅真正嘅法律，點樣為之係可以做同唔可以做，即係你每個國家嘅文化都係唔同。你可以學到嘅就係你可以知道，原來喺英國做生意係可以同香港係完全唔同諗法嘅。我覺得睇翻歷史，我覺得英國係好支持人做一啲生意或者嗰啲叫做嗰啲工業啊，即係好中意啲有 creative 嘅人啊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你有一個好事，你諗咗出嚟好有創意，英國係好 support 你做呢門生意嘅。你覺唔覺啊？即係我覺得係好多人都好中意，即係英國嘅人好中意啲外來嘅人，係俾到一啲新嘅元素佢哋，令到佢哋有一種新嘅諗法，或者一種新嘅生意或者新嘅發展係 win-win 嘅。即係我覺得佢哋好 support 呢樣嘢。其實係咪好多掣肘就係心態嘅改變？文件程序同要求係保障投資者能夠符合法規，當大家喺同一個規矩之下，先至可以公平競爭，先至可以進步。今日多謝 Leo 嘅分享，等我都可以嘆翻杯健康又好飲嘢珍珠奶茶先。我哋下集再見。